一個好食又簡單嘅晚餐 ，Simply 做個燒雞 （roast chicken）。用嘅材料好簡單，當然有一隻雞啦，好抵買喎。喺 Marks and Spencer 買1.3 kg 啊，都係99蚊。薯仔咁我買咗啲澳洲 baby potato。至於配菜方面，其實冇乜所謂啊，你中意食咩菜咪煮啲咩菜咯。咁我今日諗住好簡單，就買咗呢啲小椰菜啦。另外咧就有啲紅蘿蔔，咁呢兩個烚咗佢，咁就有啲配菜㗎啦。隻雞又冇咩要搞啊，洗乾淨佢之後就抹乾水佢，裏外 make sure 佢乾身。好啊，準備醃隻雞嘅材料啦。咁啊，首先蒜頭成粒抌落去，要幾粒啦？3粒冇所謂啊，抌幾粒。有啲 rosemary 迷迭香，咁想迷迭香香啲咧，就揾啲熱水拖一拖佢，先至搣咗啲葉落去。咁少少就夠噶啦。檸檬係我皮，我面頭嗰少少嘅啫，淨係黃色嗰啲咁多，刮少少黃色嘅落去。咁啊，檸檬皮咧，記住係唔好愛啲太多白色嘅，如果厚咗啲咧，刮走佢。咁啊，淨係主要愛黃色嗰啲，因為白色嗰啲會係苦嘅。咁啊，跟住落鹽。呢度大約都有2嘅茶羹到啦，黑胡椒。咁跟住就中佢，將啲蒜頭啊、檸檬皮啊嗰啲全部中爛佢，會聞到好香喎。中完之後加少少橄欖油落去，咁啊喺個肚度咧撒少少鹽，唔好太多，驚佢太鹹啊！如果唔係，裏邊有啲鹽咁就 OK 啦。咁跟住就將呢一堆頭先啱中爛咗嘅嘢鋪晒落隻雞度，跟住就同隻雞按摩下佢。嗱咁就可以噶啦，咁啊擺佢一陣間啦，半個鐘頭到 OK 噶啦。咁啊，跟住順手就去撇個焗爐啦。咁啊，焗爐我而家撇佢220度，咁半個鐘頭之後就差唔多啦，咁可以入鍋。咁啊，水差唔多滾，落少少鹽，擺咗啲薯仔落去，烚一烚佢。咁就唔使烚到佢熟㗎，大約都係烚5分鐘到，烚一烚佢啦。咁就陣間拿翻出嚟入焗爐。咁因為我會隻雞燒咗大一半到啦，就將啲薯仔擺翻個邊度。咁啊，等啲雞油去煎下啲薯仔。焗爐咧已經 preheat 好咗啦。咁而家隻雞就入焗爐先。啲薯仔咧都烚咗10分鐘，咁啊可以撈出嚟。咁啊稍後咧，我嘅雞已經喺焗爐啦。咁啊預計半小時之後咧，我估嘅雞大約1個鐘度啦，喺200度至220度之間。咁我大約焗咗半個鐘頭隻雞之後咧，我就會將啲薯仔擺埋入去啦。用220度咧焗咗半小時啦，咁而家攞隻雞出嚟，加啲薯仔落去，相當之香。咁如果你見到有啲 herbs 係有少少燶燶地嘅，冇所謂嘅，撥開佢就得噶啦。因為呢個都其實係預計之內嘅，因為燒佢嘅時候多少都有噶啦，咁但係嗰啲係增加啲香味，冇乜所謂。咁啲薯仔就可以加埋落去啦。咁啊，乘機就嗰啲薯仔撈一撈啲雞油啦，燒得更加香。咁入焗爐嘅時候咪轉一轉身嘅咯。咁啊好啦，拎翻佢入焗爐，繼續焗。我預計再焗多半小時到啦，差不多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就好熱嘅，一定切佢唔到，咁就要攤攤先。咁啲薯仔就可以夾起佢啦。嗱，個盤底嗰啲咧，好嘢嚟㗎噃，我係煮汁，將個焗盤啊擺上個爐度，不過唔好猛火喎，慢火得㗎噃，淋啲白酒落去。
可以落多少少。試一試啲味先，哇，好正，乜都唔使落啊！如果想多啲水嘅咧，即係如果個汁唔夠嘅咧，因為我都有3個人食，咁我可以加少少雞湯添，水都得㗎，其實個雞湯就更正啦。差唔多啦，咁跟住咧就揾個篩隔起嗰啲渣去，咁我個汁就係一個好正嘅雞汁啦。咁隻雞攤咗一輪都應該 OK，咁啊切咗佢啦。首先就由兩隻髀嗰度開始先。嗱，隻雞啊切好晒咯，咁我準備上台咯，都切得幾靚仔啊！我呢個燒雞整好晒啦，開餐咯噃，有豐富嘅配菜啦，有蘿蔔，有小椰菜，有薯仔，雞汁，咁就好靚嘅燒雞。